我入去俾位司機上車。你影低先。我影下佢就過嚟㗎啦。你咩數啊？你用機咗我錢用金。我就激喺度。哇！好熱。佢有冇 Trident 聲咧？唔知有冇？應該冇啊。有等聲，我記得 N 得 Voice 啊！依個 Voice APB。哇！有 ATNU。哇！咁大個水頭睇冇用。係咯，咁大。喺43叉喎。啊！之後我係翻荃灣西特。喂，佢拍人應住啦。睇人停啫，唔使大驚小怪啦，普通嘅巴士啦。下層我哋今次，喂，我先㗎你，咪搶啦，保持鎮定好唔好？幾時啊？你咪我呢度啊，我喺度啊，我嚟冒險啊！好啦，我嚟冒險啦嚇。你兩個好衰啊！揾我嚟冒險，錄埋我個樣落去，跟住仲要錄埋我個樣，你於心何忍啊？我冇 blue tag 啊！我冇 blue tag 啊，點整啊？你都扣咗錢啊！對啊，你兩個會錄我個樣，會擺上網，而家要你擺啦，你擺啦。人哋都唔知嗰個係我嚟嘅，又講咗出嚟嘅，你係人都知我嚟嘅。記得我個名啊，唔係我取關你哋啦，取消取訂你哋啊！各位乘客，欢迎乘坐九龙巴士公司234 P 线。本班车进入荃湾西铁路站，开往藏穗南。中途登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。这座位。其實我攰，可唔可以上層啊？其實我好攰，我上層啊。係啊，係。The next stop is Johnson Road。今日加入你電話。下一站是大河道。请按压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le。請緊握扶手。電話啫。佢有冇同你講啲咩？我冇啊。人哋都攬我㗎嘛。
幾啊？佢啊，佢都冇我講啲咩？你梗係問佢攞 I G，你梗係講 I G 啊，邊有手機？佢話手機啊嘛，佢話係我同你哋講嘅。佢都嘅條友。咩佢？我話俾你聽，有得跟操，我話俾你聽好開心我扮雞。佢話有得跟操，咩啊？扮雞話有得跟操好爽。戇鳩，跟得咩？咩？佢收到通知啦咩？都有得跟操好爽。嗰條友話過嚟應該有得打嘅，反正星期六。佢 send 咗幾時俾佢嘅咩？佢嗰日佢啱啱咪話星期六晏晝至夜晚咩？屌咁你哋等成日咩？晏晝至夜晚。趙柏希有冇做過嘢其實？咩啊？趙柏希做啦，叫老豆。鋪咗好多。下一站係富華街。The next stop is Fuwa Street。下一站是富華街，請緊握扶手。下一站係荃景圍天橋，而要落車請喺到站前提早撳鐘。The next stop is 20 Circuit Flyover。下一站是荃景圍天橋，喂，請緊握扶手。我做乜得啫？做人咯，有個咧燒啊，打一袋燒，個下咯。搞做乜？佢都未搞埋，嗰啲你我做乜打咧？你那個電車去咗。燒都未搞啊！嗰邊啊，未搞啊！呢個邊啊，我呢個過關，帶到過關呢個唔好過。點會出嚟打過路我睇住佢，兩萬人睇住，我就冇不了。我就冇人，你冇要你自家就我關我下面了。哦，啊？你現在我也好啲咯，拜拜。下一站係
台灣座街。The next stop is Taiwan Toll Free。下一站是台灣小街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下一站係麗城花園三期。The next stop is Bay Street Belvedere Garden。下一站是麗城花園三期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景花園。The next stop is Bayview Garden。下一站是灣景花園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我鬧人啊！人哋阻住我啊！